OK 呢度。我邊個上先啊？我嚟咗先，呢度。全行。唔係講呢啲。呢度唔該兩位。喺入邊唔該。中間啊，唔該，人道呢度。靚仔嘅後邊，仲有靚仔啲嘅前面，個個都爭住影啦。係啦，咁後排我哋拍埋喺前邊，前排我哋褪過呢邊一個身位。好，我哋前排我哋望一望埋右手邊嘅全部朋友，好唔好啊？我係阿輝。Hello 兩位。Hello。電影終於都上映啦。係啊。等待個過程都好心急咧，自己都會。就還好嘅，但係就今日去到終於要上嘅時候，見到咁多人都真係有啲期待。非常之興奮，同埋咁我哋睇過一次㗎啦，但係我今次好想知道現場觀眾嘅反應，同埋佢哋會有啲咩 take away 咯，從呢套戲。最終有冇嗌父母嚟睇？冇啊！佢哋去咗旅行，真係去咗旅行，去咗玩，咁就佢哋翻嚟先自己睇啊。特登送佢哋。請佢哋去旅行。唔係啊！佢哋因為真係之前咁啱就買咗機票去旅行，因為今日呢一個期其實都係最近先知道今日呢一個首映，所以就係都唔緊要啊！我覺得天意嘅安排。咁阿邊咧？我叫咗爸爸媽媽、婆婆同我細佬嚟啦，係啊。咁我覺得都想佢哋支持，所以我覺得呢部電影係一部值得分享嘅電影啦，所以就第一時間叫佢哋嚟睇啦。有冇俾定心理準備俾婆婆咧？冇啊！我就係同佢講話係3級片咯。係啦，但係婆婆本身就話：誒3級片唔睇啦咁樣啦，之後我就話得㗎啦，你睇啦，你咪唔俾面啊咁樣咯。係，有冇同佢哋講係有着剩除剩底褲嗰個？我冇講啊。OK 㗎啦，OK 㗎啦，係啊。咁 AP 咧，你會唔會 recommend 爸爸媽媽睇？雖然佢哋點都會睇嘅，我知道。咁就總之唔係今日同場睇我就 OK 嘅啦。佢哋即係你怕同場。係啊，所以就係咯，所以就我有啲換票證喺身嘅，所以我都會俾屋企人，咁佢哋自己會去睇嘅。如果係睇完之後品評，佢哋係好少睇完我嘅作品會同我品評嘅，佢哋就係純支持嘅啫，佢哋好少擺低啲 comment 嘅佢哋。係喎，個問題喺同場嗰度喎。唔係嚇，係你而家先諗到啊？我好早講咗嘅咯喎，呢個 point 都冇嘢嘅。唔係你鬼仔，你哋鬼仔家庭係 OK 嘅。如果叫佢再陪佢睇咧，得唔得啊？又冇時間啦，最近做嘢忙啊，媽媽。咁阿 Mon 之前話包你包場嗰度，你有冇叫佢兌現呢個承諾？我覺得就又唔使真係去包場嘅，我覺得因為佢今日都會嚟睇，我覺得咁就已經夠啦。即係會唔會都啲隊友都有，即係佢哋會可能 cap 低你嗰啲畫面，因為你啲 fans 戲院係唔俾影相㗎。但係你啲有條 trailer 咪出咗你大 boss 嗰個位嘅，啲 fans 已經 cap 晒。唔係咁嗰個着剩呢個底褲嘅狀態，其實佢哋係咪未見過？因為演唱會後台換衫，你一定會見到，咁所以對佢哋嚟講都唔係啲咩好驚奇嘅事。但係有冇為咗嗰個先而大家要努力啲泵下啲肌肉先出嚟？我就冇，我係盡量，因為始終我個角色入邊唔可以係一個，佢唔係一個會去健身嘅人啊，所以我都只係維持一個簡單嘅線條就係咁咯。阿邊就反而係要 cut 去瘦啲。拍嘅時候我哋都係一齊捱餓咯。係啊。都係好瘦喎，見你哋喺鏡頭前都係。佢其實再瘦都仲，因為佢原本接呢個戲之前，其實佢係好鬼大隻㗎嘛。佢真係由接然後到拍嘅嗰短有冇1個月啊？少過1個月，3個禮拜嘅時間，佢係咁減，每一次見佢瘦啲，每一次見佢瘦啲，所以佢開頭佢即係佢要捨棄嗰個肌肉，講真都係要，喂講真都會唔捨得㗎嘛，你好好地練咗係咁大嚿翻嚟之後，你就要搣甩佢。但係 AK 嗰陣時都好搶嘅，因為拍嘅時候其實係佢演唱會嘅時候咯。係啊，所以我哋係咯，大家都搏盡老命去做到呢個角色嘅身形。咁呢個男之吻咧，你哋嗰個嘴後感係？都係咁咯，係咯。正。都係咁啊！係啊，我覺得都真係都係咁咯，就係原來石男真係咁嘅喎。係。今日叫儲一個呢個經驗啦，都叫因為拍戲。係啊，同埋係同拍完一場打戲其實差唔多嘅啫，即係都係一個排好咗個動作，咁你個角色情緒捉實嘅情緒同動機咁去拍到 cut 為止。只係今次我哋比武嘅地方唔係拳腳，係喺個嘴度。冇錯，對方條脷劈親。嗰個係另一派，親啊！嗰個係另一個門派嘅武功嚟嘅，但係我哋都有玩到嘅嗰個。哦！真係㗎！誒，到時你睇咪知咯。我睇咗。你睇得唔太明顯。你哋要睇多次啦，你哋小心啲睇啊！你哋真係。細心。其實係有新嚟咩？
我真係有啊！點解好似冇嘅？有掂到，有咩唔係我哋好投入啊嗰陣，即係我哋又唔係龍捲風嘅，我哋唔係法式嗰只嘅，我哋即係點樣啊？嗰個係要付費收看㗎，真係付費加一個好劇本，係啊，你真係啊！可以再嚟過嘅，如果有。如果有一個好劇本，我哋又再重遇嘅話，我係唔介意嘅。係一個有意義嘅劇本。係講翻 AK 日前啊，去咗呢個宣傳新歌，就有堅明啊派個飛機欖啊！就食個咁啱就食個欖字啦，咁有位同事提供咗，咪有個朋友就提供咗呢一個做乜欖嘅呢一個，咁捉緊呢個欖字呢一個諧音，咁就不如派下飛機欖咯，咁就話都好喎，我諗依家可能我有啲某部分嘅粉絲係其實唔知係咩嚟嘅喎，咁就當宣揚下香港一啲舊啲嘅本土文化咯。會直俾fans 叫做哥哥，好似你有啲意義喎。哥哥都 OK 嘅，有個叫叔叔簡直離譜啦，直情係真係過分嘅大佬，點會係叔叔啫？即係哥哥，我覺得係我都可以接受嘅，但係叔叔下次就大家就唔好啦，好唔好？咁阿邊你平時嗌 AK 有冇加哥哥？冇。你都要加哥哥唔係嘛？因為佢都可以嘅其實。係咪應該要咧？唔好玩啲咁嘅嘢啦 ，bro。OK。咁啊，嗰個年齡焦慮係咪都真係有困擾你哋？其實又冇嘅，講真，我覺得即係大家都話30係男仔嘅黃金之年，我嘅黃金之年先啱先開始咗冇耐啫嘛，所以就我覺得又冇乜呢個年齡焦慮嘅我，但係就大家講嘢都可以客氣啲嘅。係。其實收到份詞嘅時候，先至有啲歌詞先，我自己想先 relate 到呢件事。但係我同填詞人溝通嘅時候，又冇特登係向呢個方向嘅，講真。咁下次會唔會搞嗰啲愛的報告大會啊？睇下點啊，睇下個新歌個反應如何啦。如果好嘅話，就都可以有機諗下嘅。喺 fan meet 度做咯，規矩都冇。有機會嘅，因為我哋嚟我個 fans meet 應該好似係5月啦，嗰個我都思考緊我嗰個 fans meet 究竟係用啲乜嘢形式去，我會用一個比較自己嘅方式去完成咯。咁就希望到時大家會開心咯。另外你嗰日琴日都前日都係咁話咩？自己係煙紅啊！你同啲外國人介紹自己。我諗我要戒咗呢一個習慣，口快啊！唔好意思啊，姜生，又擺喺你上台。都試過帶去到。係啊，又擺喺你上台，唔小心 ，sorry。咁阿邊係咪都好似有新歌出？係最近出咗首 remix 同 J Jelly 嘅，叫做《人海》咯，就係講好需要珍惜身邊嘅人啦，同呢一部戲嘅 message 有啲對應嘅，係啦，大家可以 check it out。兩位，呢個戲終於都上映啦。問咗 Rachel 先，而家今年好似好多作品出翻嚟，即係拍得全部面世咯喎。係乜都唔係啊，都唔係好多啫，可以再多啲嘅。但係會好早㗎咯喎，你都。唔係嘅，唔好咁講。但係我會覺得好開心，就係因為一直以嚟咧都會同一啲可能差唔多 generation 嘅導演合作，而一條導演係一個我好想合作嘅一個前輩導演。即使今次戲份唔多啦，但係我會覺得喺佢個片場所感受嘅快狠準，同我過往嘅拍攝經歷係好唔同。因為好簡單，就係我諗大家今次會俾呢套戲所吸引嘅，除咗可能兩位主角之外啦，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大場面係港產片好耐冇見到㗎啦，我亦都冇幸參與呢個製作。然後我記得嗰一日喺現場見到導演要拍好多個 shot， 然後要喺一個極濃縮嘅時間去完成一個好大場面調度嘅戲，牽涉10幾個主要演員同埋好多臨時演員，然後你要見到導演自己一個人好勁咁樣去 handle 晒所有嘢，我係十分之佩服咯。係喎，你喺嗰個大巴士係啊，但係係啊，我冇講得，3、2、1，未 ready。傳出嚟先，傳出嚟先。對唔住。咁你阿哥個角色都好有突破啦。係。你個角色都好有突破啦，即係自己睇翻嗰個造型啦，同埋啲美態會唔會都？其實我係未睇㗎，我真係未睇。但係你睇過自己造型啊嘛？我睇過自己造型嘅。有冇俾自己吸引啊？我冇，但係嗱，我好老實嘅，因為我好記得我試造型嗰日咧，即係咁啊，導演都喺度啦，咁啊同我傾角色，咁一路喺度傾緊我角色係，即係因為我都係同性戀啦，咁然後大家都會傾就係點樣演繹呢一個同性戀呢一 part，咁然後好多謝即係服裝設計蘇蘇，佢一試完套衫得啦。因為香文直接已經話，你行路都夾咗咯嗰時，我話係咯，唔使啦。咁然後我就真正見識咗咩叫做服裝帶入咗個角色咯，即刻有 feel。咁然後當然即係化妝上又嗰啲眼影係我人生冇試過㗎啦。咁係咯，對我嚟講係一個好 high 嘅體驗嚟㗎，即係。邊都有一場床戲㗎嘛。係。嗰個時候感係。
係個事後感就係即係個肺有啲痛咯，因為嗰個場口係要一路食住煙拍，咁我哋都唔算拍咗好多個剔，咁但係因為我又要餵佢食煙啦，佢又要餵我食煙，即係嗰種狀態，咁我哋都好似食咗好似秒速咁 KO 咗一包多嘅煙咯。係啊，但係個過程係溫馨嘅，同埋大家都知拍攝係熄冷氣啦，冚住張被，其實係濕㗎，好焗，個床係濕㗎，係壞㗎個體感係壞㗎，係咪幻想到個畫面啊？洗煙機咧有幻想到嗰個氣味同埋嗰個濕度，都會帶下啲親朋戚友嚟睇下。我都諗緊點樣嗌阿媽嚟睇啊，因為阿媽係咁話好想睇，因為佢唔知我做嗰個角色係咩㗎嘛。咁但係我有輕輕同佢講過，跟住咁同埋套片都係3級片啦。咁阿媽3級片唔知咧，都會照嗌佢睇嘅。我阿媽一定會支持。咁我諗如果 Auntie 俾人 check 身份證應該會好開心嘅。咁啊係。電影終於都上映啦，記唔記得啲拍攝嘅點滴咧，或者有趣事咧？拍攝嘅點滴，我記得，因為我從來未試過咧喺一個巴士上邊拍戲，即係咁。我哋仲要係行駛中咁拍啦，咁所以我又要喺度上面行嚟行去，即係有好多時候都企唔穩，就因為咁樣 NG 咗好多次，自己都有啲失落。咁就但係導演都 OK 嘅，導演就鼓勵我快啲，喂 OK 嘅，你得㗎啦，嚟啦，咁樣咯，係啊。變咗動。請啲親朋好友嚟睇啊？有冇請啲親朋好友？未啊，未請親朋好友嚟睇啊，今日第一日上嘅啫嘛，所以應該嚟緊會有機會嘅。未啊，到時叫佢睇咯。我覺得呢部戲都幾好睇，我自己都好中意。但我其實因為開工嘅時候，我淨得自己嗰場戲嘅劇本嘅，咁所以我都好期待入戲院睇下呢個電影係講啲咩。嚇？情海翻波咁犀利？哦，點翻法啊？我都好想知道。翻咗啦，就係已經翻咗艇啦，已經。竟然係咁？嗰啲流言蜚語嗰啲就唔好聽咁多啦，係。咁呢個就要慢慢考證下先啦，我自己都唔知，因為我知咁大個封面點會睇唔到啊？係咯，咁好平常啫，出去講真係咯，我唔明點解啲人睇雜誌淨係睇字，咁多圖都唔睇清楚先，係咯，唔好盡信啲字係。咁認識嗰位男士？之前有見過喺首映有啲活動都認識過係。認識咯，見過1、2次咁咯。咁但係而家係咩關係咧？你哋而家咩關係？係啊。都係朋友咯，係啊。了解咗好耐㗎啦，唔好成日了解都諗個新啲嘅字去形容下呢個。可唔可以？你教我中文唔好，你教我。英文都得嘅。英文都得㗎，了解中咁咯。Understanding 係嘛？好。researching 咯，或者 loading 係 loading。99%定100%？ 99啦，100% 就已經唔係 loading 啦 ，complete 啦，係咪先？係。即係冇酸溜溜下重嘅感覺嘅，見到個冇咁覺得即係好笑咯，我覺得係啊，即係好平常朋友出去玩啫，我諗都係咯。信任指令嘅。信點會唔信？即係作為一個朋友，我覺得即係。咁多年嚟，大家都認識咗咁耐啦，佢唔係呢啲咁樣貪慕虛榮嘅女仔嚟嘅，我諗即係佢哋咁樣講就有啲唔係咁好咯，係。係啦，即係你都 feel 到你心痛咯。係啊，等你確認啊嘛。哦，確認有心痛係嘛？有冇啲咩良藥可以止個痛先？係啦。係咯，咁樣講佢唔好啊，係人都會心痛啦，你都心痛啦，係咪先？係。